好，而家啊，阿陳 Sir 啊，今日啊冇車玩啊，而家拉屎一排電。咁啊，陳 Sir 要揸我嘅車啊。喂，小心陳 Sir。好啦，而家阿陳 Sir 就初次提升啊，試4.5嘅 Touring 嘅。係冇錯。喂，陳 Sir 要行翻啲黑色嗰啲位先冇咁甩啊架車啊。有板有眼嘅陳 Sir。係冇錯。哇，睇住啊！不過呢架車好抵啫，1500蚊啊。係啦，冇錯。可以炒嘅嚇，冇問題。係啊，套晒買埋電子嘢都係3K。咁而家陳 Sir 就因為溫潤胎，所以就未揸出嚟嘅嗰個效果。係線㗎，擺明係線㗎嚇。我唔知而家係咪要用翻套38？行黑色位。可能佢哋而家要用翻38㗎啦，不過我哋繼續用翻40度啊，咁啊冇換。但係線呢樣嘢係難到陳 Sir 嘅，因為佢有個外號叫陳班。係踩開雪屐嘅佢啊，踩開雪屐嘅，冇問題。又嚟啦，出直路啦！睇下陳 Sir 表現啦。係。嗱，幾快4.5。哇！點啊，陳 Sir 4.5係咪冇得翻轉頭啊？冇得翻轉頭。阿陳 Sir 話翻唔到轉頭，同埋個心係嚟一嚟嘅。即係啲13.5可以去堆填區㗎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唔係上二手區。上二手區。二手區嘅咩？點啊？呢隻 V10啊，陳 Sir 覺得點啊？陳 Sir？呢個 V10係咪油得滯啊？比較油啲。比較油啲。但係速度夠唔夠咧？速度可以。可以，哦 OK。但係都可以扭大少少。可以扭大少少。而家陳 Sir 啊，玩咗應該都有半排電啦，仲係適應期啊。啊，而家2分鐘啫，2分鐘啫。其他就要溫嘅。係，起碼要溫3至4分鐘㗎嚇。跟住擊劈嚟講都係講緊3秒嘅啫嚇。擊劈可能要留翻14號啊。係啊，冇錯，留翻14號擊劈嘅。因為始終阿陳 Sir 就唔慣揸人部車嘅。冇錯。係啦。完全係唔跟手啊。開始順好似開始順到啦。係啦。啊，好似好酷玩咁啊！而家啊，好唔好酷得滯啊？睇住。OK 㗎呢幾隻。話晒我直路尾我都入唔掂啊！陳 Sir 有得掂啊！好。得啦，上手啦，真係上手啦！入到嘅係度喎，快入嘅，快入嘅，你見唔見大家嚇？大家睇住係快入嘅，我唔得㗎。哇！鏡頭都好難追捕捉啊！陳 Sir 再表演下，嗱睇住。嚟，哎呀靚晒！快，我哋冇咁快嘅，真係記住。喂，睇住真係。唔係佢受到我哋旁白影響嘅，因為本身唔係咁嘅。哇！鏡頭真係追唔到啊，真係追唔切啊，唔係講笑。哎呀，唔啱。上手啦，陳 Sir 真係上手呢次。4.5直路嘅速度係相當驚人㗎嚇。咬唔咬啲啊，陳 Sir 而家？咬啲 ，OK。啊，咬到級添。哦，好。陳 Sir 適應中，而家佢想逐漸加快啊！哇！嚟啦！轉嗰頭。嚇？哇，OK 啊 ，OK good 啊 ，good 啊。冇錯。
哇，good 啦，good。good 啊，都係 good 啦，冇撞啊，冇拖啊。係冇錯。阿青蛙試唔試下我個車？係青蛙試下先。嗱，我獻醜啊，大佬。啊，話5分幾鐘啊，快啲啊，嗱嗱聲玩啊！因為 modify 嘅嘢嚇，真係時光飛逝嘅玩 modify 係。即係唔玩黑色嘢即刻唔掂。真係好難啊跟到啊！好。阿青蛙覺得呢部車點咧？易上手。夠唔夠轉咧？轉方面夠唔夠咧？其實夠㗎。其實夠嘅。其實夠嘅。喂，嗰個彎係咁嘅喎，係要偷翻出少少先得喎。我知。佢同 BB 七有啲唔同。係啊，冇錯，兩個車係有啲唔係好同嘅。好啦，啱住啦。哎呀！呢張好。咁啊，到最後到翻個主人自己試一試啦。好，冇錯。好，因為呢個拉屎一排電嘅關係啊。而家到主人自己試翻啦。嗱，果然係自己車嘅，揸開。因為黑色嘅關係咧，車身就係有少少係難睇到少少嘅。喂，都8分鐘喎，榮。好 ，OK， 玩多2個圈。2個圈係2個圈。真係好謹慎啊！揸4.5。拉屎一次直路，拉屎一次直路。收車，好，收車，收車。